心月認唔認得爹哋媽媽呢個樣係幾時呢？今日咧係2025年，咁咧我哋一齊去台灣嘅 Get Launch， 喺呢個旅程裏邊咧見到你好開心啦，同啲孩子一齊玩咧，你好投入，見到你咧開始融入喺呢個群體裏邊咧，媽媽覺得好滿足。我知道咧你都知道咧，我哋覺得好滿足，同你一齊好開心。喺5年後嘅而家咧，你已經讀緊中一啦。中一嘅你咧，有好多新嘅事物去探索，開始咧有你自己嘅朋友嘅圈子，亦都可能會遇到好多嘅困難同埋挑戰。但係咧，媽媽好想同你講咧，我隨時都會成為你嘅聆聽者，好想去幫助你，去話俾你知咧，好愛你，好支持你。媽媽愛你。好多啦，老婆。何心月，11歲嘅何心月。係啦，呢個台灣之旅，希望你都記得啦。呢個都係咧，爹爹咧想同媽媽啦，想同你咧一齊咧去經歷咧生命處嘅群體更多。咁咧，我見咧我哋今次個行程，我哋3個都好享受喎。又見你好中意同咧識到新朋友，中意同佢哋玩。爹爹都覺得咧好有勇氣啊！你11歲嘅你咧，我估咧你應該遇到咧一個好大嘅題目，就係咧交朋友啊。可能咧女仔朋友你又會咧有啲新嘅睇法啦，男仔嘅朋友咧你又會咧好多感受啦。咁我都咧想話俾你聽咧，呢啲咧爹爹媽媽都經歷過啊，所以咧都好歡迎你啊！每晚咧你過嚟揾我哋傾偈啊，爹爹都會同你聽下你講咧，你咧邊個朋友打邊個朋友咧，爹爹又好想咧認識下，聽下你講咧，爹爹就覺得好滿足噶啦。咁所以新嘅挑戰啊，讀書咧唔係太緊要嘅啫嚇，所以咧放鬆啲，唔好唔交就唔交 OK 嘅嚇。咁但係咧朋友一定要識下嘅，一齊玩咁啊！你睇完片，你再話俾我哋聽，你想回應啲乜嘢啊？掛住你，拜拜。